嗱，今日咁就同大家嚟食啲乜嘢咧？就係食呢一間 Henry Pizza 啦。咁啊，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呢間 pizza 有咩咁出名啦？咁其實佢最出名就係近排 Blackpink， 你實知係邊個噶啦？咁啊 Rosé 同埋 Jennie 仲有 Bruno Mars 都嚟食嘅。咁我哋呢啲懶係有型嘅人，點都要嚟試一下啦。咁上網睇咧就話呢個老闆咧就美國人嚟嘅。咁點解佢會喺大阪開間 pizza 店咧？就因為聽講佢話喺日本食唔到一間好食嘅 pizza， 咁啊把心一橫就自己開咁啦。咁成間鋪頭咧個裝修都的而且確係幾美式風格嘅。咁然後佢又仲有衫俾你買下，啲衫都幾靚噶，我自己都幾想買翻件着下。咁同埋在場都的確係好多外籍人士嚟幫襯嘅。咁當你去一間西餐廳，而你又見到咁多鬼佬喺度食嘅時候，個信心都的而且確係強好多嘅。咁啊言歸正傳，講翻佢嘅 pizza 先啦。咁我個人比較推薦嘅就係佢哋個 pepperoni 嘅 pizza， 食落去咧鹹香味啊真係適中嘅，然後嗰啲邊位有少少窿咧，又真係幾鬼好食嘅。雖然我本身係唔中意食薄底嘅 pizza， 但係呢個係真係幾好食，我哋都幾推介嘅。而啲價錢都係唔貴啦，都係1000零yen到。咁所以你下次如果嚟到大阪，你想食翻一間真係有美式風情嘅 pizza， 我都非常之建議你嚟呢度，因為其實都唔係遠啦，喺谷丁四丁目嗰度。咁其實講緊你真係心齋橋過嚟都係10零20分鐘。咁如果你想睇多啲喺日本留學或者生活嘅資訊，咁咪記得 follow 我啦。下條片再見。